係啊，蟻冇辦法啦，蟻。喂喂，爬上你個身度㗎嗰啲蟻多毛。嗰啲蟻啊，行開啦！蟻，你快啲走啦！嗱，有個衰仔咧，準備攞啲火出嚟燒你㗎啦！睇住啊，睇住隻狗啊！阿彌陀佛嗱，唔關我事㗎嚇。你燒着道門咧，燒爛間屋你死，可以咁㗎？係，好。呀！我燒咗一度，呢度都出啊！啊，衰仔玩火啦，開始。睇下個東部點玩火，燒埋你啲狗毛佢啊嗱嚇！好。哇！嗰啲蟻真係慘啊！唉，我入邊嗰忽都唔知點搞佢。我仲以為你話啲蟻慘，啲蟻都慘啫，遇正你啲咁嘅衰仔啊，仲要揾火燒。你叫我㗎喎。揾啲水淋下好啦嘛。哇！我聞到就燒肉味啦。呢度都出啊，邊度都出。阿多婆咧行過度咧，成個彈起，呜咁啊！地下唔辣嘅嗬。阿多婆，地下辣啦。玩火啊！阿東部玩火啊！喺個東部。你睇下邊度都拱出嚟啊！佢喺個地下度啊嘛，蟻竇你唔搞都唔掂啊！而家屋企入邊，屋企嗰笪嘢我真係唔知點整嘅真係，唉。喂，如果我哋燒呢度入邊，咪出嚟我哋嗰屋企多啲咯。冇㗎，佢入邊嘅地下好深，你燒表面㗎咋，純粹真係玩㗎咋，咁樣你根本滅唔到佢㗎，都要麻煩啲蟻嘅。成條樓梯嗰度咧，嗰條蟻路啊，行開啦！啲狗毛燒晒佢啊！喂，你唔好拉最入邊啫嘛，一下好啦，拉過去入邊唔知有啲咩嘢燒咗，你救唔到㗎，真係㗎，因為入邊係木嚟㗎。哦，出煙啦，死啊你！拉過去得㗎啦。你唔好睇啲石屎嚟嘅，入邊木嚟㗎。你一辣着咧，就慢慢咁燒嘅入邊。搞掂啦！搞掂咪就識咯。時仔玩到唔捨得食嘅。嗱，去街走嚟玩火啊！條仔。日通通。好啦，翻嚟先整後丫度啦。死仔嚟啊！燒樹葉添玩到。哇！你個死仔啊，玩火啊！嗱，啲山火就咁起嘅，就係呢啲死仔起嘅。死仔越玩越開心，你快啲。啊！隻狗就等住出去行街啊！你越玩越開心。嚇，多毛啊！去街啊，喺度玩火。哇！着火啦！好啦，完啦！死仔嚟啊！越玩越開心嚟啊！嗱，喂，你再唔理我噴嘴㗎嚇！媽，唔使噴。嗱，我哋個死仔嚟啊！再唔停噴水。冇開。嗱，試下啦！嗱，你再開我就噴。係咪啊？水火嗱，兩仔爺咧水火不相容嘅呢啲啊嗱，快啲擺翻佢。你唔好燒花添嘛！嗱，你媽咪殺咗你！喂，嗰啲花玩完㗎啦！哎呀，個冧都未開。未開咩？我丙你。我依個開完。喂，我丙你行啦！喂，媽咪鬧死啲人。完，識！啊，你個死仔嚟啊！啲死仔你玩火玩到，遲早間屋俾你燒咗㗎啦！我隻死仔嚟啊！
唔得啊！屈閃仔啊，唔得，我買把鎖翻嚟鎖到佢。玩火啊！那先係東部啊，東部玩火啊，玩到地下咁辣辣。